嗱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，就係著名嘅芝加哥嘅千禧公園啦。咁樣咧喺呢度咧，喺大家面前呢個咧全不鏽鋼製造嘅呢個標誌建築咧，就係有人叫佢叫做街邊即係天斗啦，有人叫佢咧叫做天橋啦，即係好多名人咧就係好想幫佢起名，但係咧到而家咧有人叫佢雲橋啊乜嘢咁樣，到而家咧都係各有各講，呢個叫呢個，嗰個叫嗰個咁樣，因為太出名啦，人人都想幫佢起名啦，咁樣咧喺度咧就呢個廣場裏邊咧就係有好多著名嘅商家啦，就喺度咧就係做廣告啊。做啲表演啊咁樣，好似咧有一個 Express 啦，嗰個時裝店啦咁樣啦，就喺度就行 catwalk 啊咁樣啊，時裝秀啊咁樣啦，非常之出名嘅。咁樣咧，如果咧你係嚟咗芝加哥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嚟呢個千禧廣場啦，因為佢咧就係代表咗之前嘅嗰個